我哋去旅行咧都沖呢一個五寶湯先，倒少少落去。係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倒啊？你機先，俾人睇下。Give me try。好，呢個你得兩匙羹落去，4匙羹我哋兩個人。頭先落咗2匙㗎啦，3匙、4匙。先買緊。Pada baca apa lagi? Mama baca apa lagi? 跟住咧，我哋落埋椰蓉身啦。4匙羹。呢個係啦。Mama ni keke. 我落埋你嗰度，你杯啦，呢度。你落嚟呢度。跟住咧，就落埋個 energy 就得啦 ，energy。我以為有啲錯。因為剩翻少少嘅呢個，落少少。冇聲啦已經。哎呀，咩事？